大家好，我係 Wonderful，歡迎你嚟我嘅頻道。口味濃淡各有所好，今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喺呢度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歡迎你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有睇過我嘅影片嘅話，都係分享而家出外用餐嘅費用。你哋咁精明，一睇片就知道大概食物嘅質素啦。我哋嘅口味比較主觀，所以影片只可以作為參考嘅啫。我哋好想食小籠包啊，所以今晚我哋唔去食粵菜啦。以前有好多間味鄉村嘅，而家得返2間，我哋就去咗 Don Mills 呢間。好快，酸辣湯已經放喺枱上面啦。我哋唔知道大中細嘅份量，其實中已經夠我哋食㗎啦。酸辣湯嘅稀熱度都適中㗎，味道就要食過先至知。已經載滿咗7碗啦，應該每人可以有2碗酸辣湯嘅。我哋覺得佢唔似我哋平時食過嘅酸辣湯啊，酸同埋辣都係唔夠突出㗎，味道就不似我哋嘅預期啦。烤麩同埋木耳嘅口感都 OK 嘅，我哋就覺得烤麩甜咗少少。我哋呢就點咗2籠小籠包，合共21個9毫8，有12粒。睇睇裏頭有幾多湯汁先，唔係好多湯汁咋，就係咁多啦，湯汁都好清喎，味道正常，冇乜特別，唔係好標青，唔會令到我哋呢有驚訝到哇一聲嗰種咯。呢個牛肉大餅好味啊，好正啊，牛肉好野味，唔乾喎，又唔硬。餅嘅外層呢係鹹香嘅，軟腍嘅，適量嘅調味，佢唔鹹，下次都會再點返呢一個。隻鴨都幾大隻喎，有12塊薄餅包片鴨，其實12塊係唔夠㗎。個人覺得薄餅16塊就最適合啦。轉過嚟睇下另一邊先，賣相都唔錯，油脂唔多，只係薄薄嘅鴨脂，正。呢個係烤鴨一吃，即係片皮鴨再加斬件。哇！全隻鴨都喺個碟上邊啊，除咗個鴨頭。烤鴨嘅外皮呢係脆脆嘅，好味道啊！唯一缺點呢就係青瓜嘅份量太少啦。只係得1碟青瓜咋，點解咁少青瓜㗎？海鮮醬就足夠有餘啦。我哋都滿意呢個片皮鴨啊，好食，全部片鴨都食晒。我哋將木鬚肉嘅6塊薄餅嚟包片鴨啊，所以啱啱夠。斬件嘅鴨唔乾，都有鴨肉嘅味道，我都食咗2大件啦。值得一讚，呢碟乾煸四季豆，廚房師傅炒得好出色啊！炒到啱啱熟，好爽甜啊，又冇豆腥味喎，加埋啲細嘅乾蝦仔，好好味啊！呢間餐館嘅食物呢，味道都適中㗎，唔係話好鹹啊，好濃味嗰種咯。生煎包唔覺得好油膩喎，唔見到有油喺個包嘅底部喎。睇太完美啊！睇睇裏頭有咩餡料先，有豬肉啦、椰菜同埋葱，包係熟透嘅，味道唔錯㗎。我自己就鍾意呢度嘅生煎包多過小籠包啦。呢啲
碟炒年糕嘅賣相都幾靚喎，唔油膩，年糕又唔會話炒到好碎或者唔腍。年糕嘅口感煙韌，味道適中。我哋都中意呢個炒年糕啊！廚房師傅炒工唔錯，唔鹹，都幾好味。呢碗嘅四川擔擔麵嘅味道好有層次啊，唔識點形容啊！好濃郁啊，湯底好醒胃，唔覺得漏㗎，好受我哋歡迎啊！我只係點咗一碗，手快有，手慢冇，麵質好彈牙。呢6塊薄餅係用嚟包木酥肉㗎。聞到有蛋香啊，唔油膩，唔見到有油喺個碟上邊。見到有豬肉啦、雞蛋、木耳、椰菜、金菇菜、紅蘿蔔絲同埋葱絲炒成㗎，味道適中，口感有層次。呢度上菜速度超快啊！全枱都係食物，都唔知道食邊一樣先啊！菜螃蟹個菜字係超越、勝過或者係媲美嘅意思。目測西蘭花煮得都比較腍啊，冇用生蛋黃嘅，改咗用魚子。味道調校得幾好喎，我哋都中意食啊。係冇蛋腥味㗎，蛋炒到好滑嫩，好香啊！係我自己點錯食物，應該係點甜酸蝦仁鍋巴。鍋巴好鬆脆啊，佢唔係硬嗰種脆啊，加埋味道適中嘅芡汁，好好食啊！好脆啊，好香啊，即係唔係硬刮刮嗰啲咯。蝦呢就爽口彈牙。我哋都覺得呢度嘅食物味道適中，唔鹹，食完又冇口渴，都適合我哋嘅口味㗎。美中不足嘅呢就係上菜呢係一次過上晒台㗎。我點咗個芝麻湯圓嚟試試啊，有輕微嘅酒香，甜甜酸酸咁，可以稀返一啲就好啦。黑芝麻好香啊，正！原本想叫多一個㗎，但係趕住返屋企，所以埋單走人。俾現金呢就有5% 優惠㗎，特價食品除外，例如好似烤鴨咁呢就冇特惠㗎啦。